家好，今年片就上 Squishy 啦，咁 WhatsApp 埋書架咗喺 description box 啦，咁就可以 trade 嘅。面膠咧就係南區啦，就田灣至香港仔嘅，跟住灣仔啦，灣仔就係課之後嘅時間啦，咁郵寄就絕對可以嘅。跟住就係銅鑼灣同西九咧呢兩個地方就好少去嘅啫，其他地方就唔好再問啦。咁因為我唔會去嘅，因為太遠啦。係啦，咁就開始先。首先咧就有呢個嘅包啦，都好 soft 嘅 Squishy 嘅，全身冇 press 冇電箱嘅包裹啦。跟住有隻衫佢22蚊嘅啫，係啦，買翻嚟就28蚊啦。跟住咧就有呢隻牛角包啦，好 soft 好 Squishy 啦。跟住有啲 pass 啊，跟住有啲補過啦，後面係全翻補過嘅。咁就呢個隻衫30蚊啦，真係超勁之抵啊！出邊係勁貴咯。跟住咧就有個 idol t 啦，跟住有啲 pass 啊，跟住後面呢個都係嘅，個 short 啦。之後啲片就冇再 show 啦，跟住呢度咁樣啦，補過，跟住呢位有啲 defect 啦，爆開嚟啫，呢度爆開就補咗。咁有 crash 好 soft 好 Squishy， 超正啦，咁就150啦，係啦150啫。呢個係平過之前 sale 嘅咯，即係市價啦。而家市價係300蚊隻全身咯，所以你諗下抵唔抵啦？同埋已經好蝕啦。跟住咧就有呢啲 emoji 波啦，就我自己 keep 嘅。有呢隻款啦，勁好面咯，250啦。呢個 packaging 咧係會 set 翻我之前 sell 啲價嘅。呢個就280啦，你要有少少爆開嗰啲啊，淨係得爆開啫，因為得呢個生產問題。呢個就幾受歡迎嘅。跟住咧，呢啲就冇 package 啦，咁有啲爆開啦，呢個250嘅，可以見到差好遠啦。所以我建議你買呢啲，因為呢啲我都自 keep sell 出嚟嘅啫，冇人要呢啲自 keep 噶啦。咁有啲冇 package 嘅款冇咗噶啦，係咪？呢個啦，好 soft Squishy，都係250啦，呢個就比較冇咩啦。跟住有呢隻款，又係勁黑啲好練。跟住呢隻冇 package 啦，呢隻220啦，係平勁多，因為有甩皮，但係冇爆開啦，完全 soft Squishy。跟住咧冇 packaging 嘅 Earth 啦，咁就230，好 Squishy 咯。咁跟住咧就白蘿蔔啦，有人要一隻定唔知兩隻，咁我 sell 出嚟啦，先啦，係啦，兩隻都 sell 出先啦，因為佢唔知你得唔得 ，face to face 到啦。咁跟住有呢個呢個110啦隻，210蚊兩隻啦，你早落單都可以200蚊兩隻嘅。跟住呢個有啲 price 啦，呢度155，跟住又係唔知個人吹唔吹啊，都係155啦，兩隻買就300蚊，或者我再平少少。跟住呢隻係85蚊之一啦，而家係幾乎冇人 sell 咯，冇人要自 keep 噶咯。跟住有呢隻好 soft Squishy， 70。呢隻係泡咗隻 package 啦，咁佢幫你黐翻嘅。呢隻就冇咗原本個波穿啦，38蚊。勁抵啊！呢個35啦，又係同人 trade 咗，我記得但係又唔知佢，但係又未寄啊，唔知想點。soft Squishy呢個15蚊，呢個就160，超 soft Squishy。160啦，全身，同埋一攞 sale 出嚟，推開電視，因為應該有代 sale 啦，跟住就5蚊嘅，5蚊啦，有一堆5蚊嘅，係啦，你買晒全部5蚊咧，我會送 extra， 唔係係平咯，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已經係5蚊嘅就平咯，5蚊，想清晒佢嘅啫，其實清晒5蚊 Squishy， 呢個係 rare Squishy 嘅，因為日本限量版嗰隻。唔知乜嚟係買一隻 melon bread， 跟住有呢個，呢個唔係5蚊啦，呢個260，呢個舊版啦補過機度補過Squishy， 超正都冇人要布鏈喎，260啦，一係盡平啦，我唔會再平啫。跟住啲銀包咧係啦，呢兩個咧就咁呢個。呢啲咁樣嘅甩皮啦，爛咗，都咁樣。跟住呢個咧冇嘢嘅，呢個好似有個窿，唔知點啦。
跟住呢度咁樣，有少爛啦。呢兩個係最平㗎，5蚊兩個啦，5蚊兩個咯，超市咯。呢個65蚊，呢個會當 extra 送嘅，因為我知道冇人要嘅嚇。跟住咧呢啲啦，咁呢個12蚊嘅，係污糟咗啲咯，但係其他嘢都冇爛啦。拉鏈都冇事嘅，跟住呢個係好新淨，呢個35蚊嚇。呢個係袋 sale 啫，有一個係銀包袋 sale。唔好意思跌咗隻 squishy 嚇，呢個先執啦，因為袋 sale，呢個70超 squishy。5蚊啦又係，跟住隻價又係5蚊嚇。你要晒所有5蚊嘅，我就會平啦嚇。因為呢 price 呢個又係5蚊，呢個最遲嘅一隻買翻50蚊咯，係咯，黐線咯，勁抵咯嚇。跟住咧就開始袋 sale 啦，袋 sale 啦，咁就頭先 NG 咗啦，咁所以就再講過啦。首先咧就膠水啦，咁就8蚊一支嘅，呢啲就係大支裝咁樣啦。跟住有個細支咧就5蚊嘅啫，咁樣5蚊。係啦，跟住咧就啲 slime 啦。首先咧就啲盒啦，12蚊100ml 啦。好亂啊嗰啲。呢個就係10蚊100ml 嘅嚇，佢係分好玩程度同埋多同少啦。呢個就係15蚊。呢個我之前因為其實冇咁多㗎，呢個冇150啦，應該得120ml 嘅啫，所以就12蚊啦要改翻。雖然我冇問過佢，但係係咯。跟住呢個啦就100ml 15蚊，其實呢個唔止咯，120度啦。跟住呢個就100ml 勁靚咯，呢個閃粉嚇，咁12蚊。跟住呢個啦就15蚊100ml，其實唔止咯，真係呢啲盒係120ml啦起碼。跟住咧就呢個啦，咁就20蚊，咁就200ml 嘅。呢個咧就5蚊試玩版50ml，係啦，咁就開始 sell squishy 啦。首先咧就兩隻呢啲賓啦，我收好 squishy 一隻，好。咁有12蚊一隻，嚇，呢隻就得意啲啦個樣，同埋 soft 啲。嚇，咁兩隻買咧去呢度寫啦，咁就有20蚊兩隻，咁啊應該19蚊嘅，咁齊頭數20蚊兩隻。嚇，因為費事煩啦，都係爭啲啲啫其實。跟住咧就呢個嘅雞，咁有15蚊，因為冇乜人有嘅。呢隻抽35蚊，優樣都淘咗。呢隻勁 happy squishy 20蚊嘅嚇。跟住咧就有一個 set 啦，係勁抵我覺得。有呢隻嘅 burger 啊。係有回彈嘅少少，因為沙級嘅燈嘅太樣啦。跟住咧就呢隻 no press no defect 嘅 melon bread 啦，係超啲 squishy 啦，咁就30蚊成，超 squishy 啦，黐線，係啦，超 squishy 30蚊，嚇，我只係幫你袋出嚟咯，我係買嗰啲人咧，我會要咯，係咯。跟住咧就呢隻菠蘿，呢隻又係勁正咯，唔知點形容，20蚊啫嚇。之後買翻嚟就已經有啲生產問題啦，唔知俾人搣得多。跟住咧就係隻面型 cake roll 啦，22蚊，本來係30蚊，我調整啦，因為費事真係太過冇人要啦。跟住咧就有兩隻 rare squishy 啦，咁就係呢隻嘅panna banana，即係creamy candy 嘅30蚊啦，有啲 crack 咯。呢個出面市價咧，唔好意思，我歪咗個頭。咁就呢隻市價45蚊，咁呢個小攤 crack 30蚊嘅，本來 OK 但唔知飛咗邊。之後呢個啦，咁呢度有啲 dessert 嘅，咁咧見到嘅係啦個啦，咁啊20蚊，超抵咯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有少少雜嘢啦，完全唔知你想點。呢個 sticker 啦，呢個就10蚊嘅，跟住咧就有呢個銀包啦，記得佢係冇寫價錢咯。嚇，咁呢個就相翻去18蚊啦，呢個就10蚊啦。跟住咧就呢個 set 啦，係 packaging 啦 ，ball chain 啦，咁就5蚊嘅。跟住咧就呢個XO 啊 ，XO 我唔識啦，係啦，即係唔好鬧我啦，因為我唔最成，即係幫佢代 sell。咁就28蚊 B 入啦嚇，咁有本簿同埋3張分裝卡，同埋呢啲咁嘅卡，都唔知，是但唔理啦。係啦，咁就28蚊 B 入啦呢個。係啦，咁今條片嘅 sell 嘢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